日教大家五花肉炒番薯苗，今天教大家番五花肉炒番薯苗。熱鑊冷油，二鍋冷油，俾五花肉爆油，俾五花肉爆油，俾鹽，豆豉蒜頭辣椒冚唪唥倒落，豆豉、蒜頭、辣椒冚唪唥倒落，再加薯苗，再加上苗，俾啲料酒，加多少少鹽，加多少少鹽，加幾圈蠔油，加啲鬆鮮鮮，加點鬆鮮鮮。你個發蚊記得打錢過嚟啊！你個發蚊記得打錢過嚟啊！呢碟嘢好食過包心刺肚啊！呢碟嘢好食過包心刺肚啊！好食到打我兩掌都唔願放口啊！好食到你打兩掌我都不能放口啊！你哋啊班化骨龍多啲自己煮嚟食啊，唔好成日出去食外賣啊！你哋啊班化骨龍多啲自己煮嚟吃啊，唔好試咁多外賣啊！你哋一定要健健康康、快快樂樂啊！你哋一定要健健康康、快快樂樂啊！最重要你哋 happy，最重要你哋 happy。